想買一塊翡翠呢，其實好容易，咁容易，點解仲會有人買錯呢？看玉不如看人。網絡上唔單止有我哋，仲有好多人都會喺上面分享唔同嘅翡翠知識。大家知道，淨係通過短視頻就能夠完全咁樣了解翡翠嘅人，實在太少啦。識得睇玉，技術含量一定唔低嘅。對於你哋嚟講，你哋去判斷一個商家靠唔靠譜，其實更加實際一啲。呢個就係睇玉不如睇人嘅道理。點樣判斷一個網絡上嘅商家靠唔靠譜，有冇實力？你要睇佢嘅粉絲評價，誠信如何。我經常建議大家嚟我門店或者公司，因為你都唔知道佢喺燈光下邊拍呢，定係美顏。所以好多時候實物攞到手，同埋你期待嘅唔一樣。最後仲要提醒大家一定要放棄嗰種執漏嘅心理。好多騙子轉嘅就係執漏呢個空字。有粉絲話俾我聽，有啲不良商家發好靚嘅圖俾佢哋，話性價比好高，叫佢哋去執漏。類似嘅套路好多，你冇辦法去阻止呢種人嘅存在，但唯一我哋能夠做到嘅係阻止我哋經常有嘅執漏嘅心理。喺呢個咁發達嘅年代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揾到靠譜嘅商家。關注錢錢，買翡翠唔踩坑。